做嘅呢個實驗係寫開頭嘅，呢個雞蛋係熟嘅，呢個雞蛋係生嘅，呢兩個咩先放入去？見到佢係成一起身嘅。跟住就用15克嘅咖啡泥倒入去，包咖啡，見到呢兩隻雞蛋仲係層喺底，我哋而家就放低一包咖啡嚟，呢兩隻蛋仲係層喺底。見到呢兩隻雞蛋仲係層喺底，多謝大家。